嗰時孖到李嘉誠暈喺度啊，好犀利有人，好犀利。佢猛到講我咧。張劍虹講緊嘅係1993年一次專訪九倉吳光正，當時有線同和王旗下嘅衛星電視鬥得你死我活。佢話吳光正理應好憎成哥，所以即刻揾佢問個究竟。嗰時佢罕有接受訪問㗎。有關富豪嘅故事，一仔做咗好多。由富豪密室、富豪左右手、富豪女婿，以至隐形富豪，几乎每个本地富豪都有一沓快佬。嗰时我哋双肥包光就跌杯咗轮噶，肥佬又喺度啊，杨社我咁个啦，有啲话做啊，呢度做啊，呢话唔做啊。做都做啦咁样，咁梗系卖啦。一仔編輯室的方針是做以人為本的故事，還有十大原則。即是那時候我們 是用那個 people 的東西，那個 十大 原則，就是老不如亂，醜不如美，男不如女，電影不如電視劇的主角，沒有比死去的名人更好嘛。後來亦繼續做很多傳奇人物的報導。你做崩牙區，做我們澳門訪問完之後，時代雜誌做封面啊，差唔多。時代雜誌訪問咗佢，飄葉唔係封面嚟嘅，係啊。咁你張子強嗰時又係一手刊做，就好犀利啦。咁一路跟咗個案啦，咁跟完之後咧，佢做咗18頁噶嘛，做佢個傳奇，即係佢拉嘅時候啊，佢好多片片段段嘅嘢。嗱，譬如嗰陣時好多人都知道劉元雄噶，劉元雄，因為佢嗰時80幾年又收購呢樣收購嗰樣，但係咧你冇人去整理佢啊。整理佢做翻一篇傳奇咁就得噶咯，因為點解啲人都係慢慢攆噶嘛？又譬如你邵建華咁樣，咁你彎噏翻佢一個傳奇，可能係好過癮噶。但係呢條友點樣咧？又點樣落嚟啊？點樣出身啊？佢喺大陸係咩料啊？跟住點樣落嚟同咩人關係係個網絡係點啊？點樣最後俾人 drop 咗？可能到最後同19大咩關係啊？咁你可能好完整又做翻一個邵建華，可能啲人就慢慢可能係 keep 噶。